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咁啊，如果有留意啊達人嘅片喺你窗嗰度，今日都知道啊，有呢隻倚蓮華，咁啊呢隻正裝錶啦，咁咧佢有42mm嘅，咁啊我哋自己啊都係攞個卡尺舊時啊度下佢咁樣，睇翻啦，係嘛？嗱，你係要42mm度，咁啊呢隻錶，咁啊你問我有咩特別咧？咁啊一定係，梗係特別平啦，係咪？咁啊點解啊？嗱，如果你問我嘅，好似咁上下款我都有一隻呢個，咁當然呢隻大日曆嘅自家機芯啦，咁啊卜面復古，咁呢啲咧就比較現代款啲嘅金鋼啦，咁但係咧。佢個殼型咧，我覺得佢有啲心思做得，咁睇到點解？佢做到呢條骨咧，佢都做得好靚。咁啊，成隻錶咁啊變咗線條咧就好出嘅。咁啊加埋，如果有呢個咁啊金圈啦，咁啊記住喎，佢呢個圈咧唔係18K 嘅金圈嚟嘅，咁係一個鍍金，但佢做上去嘅顏色咧，我都覺得係做得幾靚，同埋個錶面佢個放射紋咧。真係做得幾靚嘅佢都啊，咁啊望到，咁你諗下啦，啊一隻過百年歷史嘅牌子嘅錶，定價去到16,000嘅時候，咁當然啦，呢個市道你話攞16,000出嚟買隻錶，好多都會諗清諗楚啊。但係今日如果你問我，哇，佢啲超筍價3200蚊，去到咩嘅質素我哋咧，係嘛？全瑞士製造嘅錶，咁啊〜金鋼嘅顏色，咁啊呢條帶加埋同埋咧呢個蝴蝶嘅接扣做得幾靚，你睇下佢呢個做工呢個扣呢個位呢度我知，啊佢做埋有個啤把位嘅，變咗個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好輕易咁啊鎖實咗佢，咁啊加埋呢條帶個比例做得啱啱好，因為呢條帶咧佢呢一個位佢收翻落嚟嘅時候咧。佢上面20度噶嘛，佢一收落嚟呢度，佢就變咗18，咩成隻錶望埋佢咧，好舒服嘅。咁所以有時我哋買錶咧，咁啊，當你上手嘅時候，發覺咦呢隻錶話就話42，戴到上手咧，你係覺得佢咧，佢好舒服嘅成隻錶個感覺，同埋最重要咧係你睇時間咧，即係好清晰嘅個月時。咁啊！如果陽光底下咧，你望到佢個放射紋咧，好舒服嘅隻錶，所以變咗啦。今日我攞隻翻嚟啦，拍下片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甚至乎啦，佢呢個透底嘅機芯啦，佢就寫住26石嘅。咁啊，隻 SW28啦，咁啊有50米嘅防水，俾埋我透底我哋玩，都係收你3200蚊。咁你話啦，而家呢個市道係咪？你買隻精工嘅五仔啊，隨時你嘅標價都變過3200蚊啊！真係見到你都覺得哇，俾個8折你係嘛？8324都2400蚊，都係買個4R 機肉。但係如果今日我買個 SW28咧，我覺得用3次咁嘅價錢咧，真係超越不得了。因為如果我哋自己行開街啊，去望勻啲錶啊，你逢係上得 SW28嘅機芯嘅錶咧，真係都唔會好平，即係你最基本好多時都會去到成4000尾啊5000頭咁樣咯。有時如果你見到嗰啲佢話用瑞士名嘅錶，或者用第二啲歐洲國家名嘅錶，佢都俾個秒太機芯你，但係講緊佢都賣緊你3400蚊、3500蚊，甚至乎而家最多好多時都會嘅用 NH35機芯。都係去到成3000幾蚊，佢因為最主要個成本，佢哋會放咗落個殼啊，佢嗰啲設計嗰度。但如果倚蓮華呢啲咧老嘅牌子咧，佢呢啲基本上係佢個黃金比例做得好好啲錶。咁你諗下佢啲 dial 啊，係咪嗰啲針啊？咁啊你見到啦，全部啲比例做得好靚，嗰支秒針咁啱啱去到個外圈嗰個位嗰度，嗰支分針咧。佢又啱啱去翻去個 dial 啲細格位嗰度，咁個時針咧
就啱啱好啦，又指住嗰個而家你見到啦，佢 logo 嗰個位嗰度。咁樣你成隻錶咧，見到佢咧好舒服嘅感覺。呢啲嘅比例咧，有時你睇錶你會覺得哇，點解好似支錶啲唔同，成日噏嚟噏，但係你見到發覺原來就係你細心啲睇咧，就啲指針啊，有時會做得特別短啊，表出嚟個效果咧，錶面個平衡咧冇咁靚。但係如果我哋睇錶有時話多就發覺，哇！啲針面要襯上去咧，係啱啱佢個好處啊，唔會太核突咧。咁你望埋隻錶咧就會好順眼咯。咁成隻錶呢啲嘅佈局啊，咁啊，你睇下佢條帶係嘛？如果金鋼之中咧，你問呢條帶咧，完全係覺得個比例做得好靚。佢中間嗰兩個線咧，啱啱好有做喺嗰個位嗰度，同埋咧佢唔會咁容易刮花咗啲金色嘅油啊。所以呢個咧佢都有諗過。咁啊，甚至乎啦，呢個巴的咁樣啊，做埋嗰5粒走珠喺度。所以呢個正裝錶，如果你問我嘅日常佩戴咧，真係得心應手嘅呢啲，因為佢做翻50米嘅防水俾我哋啦，係咪？咁你變咗啦，洗下手啊嗰啲咧，完全都冇問題。咁當然呢啲錶你唔會帶游水噶嘛，係嘛？即係最基本呢啲洗下手啊，就算隻錶有時沖下水啊，咁你唔好浸住佢啊，應該啲個防水能力都幾好。所以變咗，如果我哋自己買錶咧，咁啊呢啲3200蚊買到隻全瑞士製造過百年品牌嘅錶咧，真係你話啦，想輸都幾難。同埋咧，今日喺到利昌度啊，都有啲錶友啊都會睇啊。啊，如果呢條錶帶咧換翻條啡色啊，放個皮帶落去咧，你要感覺唔同咗喎。咁你試諗下喎，而家呢個3200蚊，就算你自己再配條皮帶啊，而家配條皮帶有限錢嘅，有平有貴，有啲百零蚊都有好靚嘅。咁有時冬天嘅時候啊，落條皮帶戴下，咁啊夏天啊又換條鋼帶戴下，咁啊變咗呢一錶咧都可以有幾個味道。所以有時啦，我哋自己買錶咧，即係個性價比就而家會追得好貼嘅，就係話，誒唔係就係話你要個平啊，但有時你都要喂平得嚟，真係俾一瑞士錶過百年嘅牌子你，同埋呢啲 NOS 咧，你問我佢係最穩陣，因為點解啊？做咗喺度嘅時候，成隻錶好用心機做，但係始終個宣傳唔夠。咁你冇人去宣傳，你冇人見到，冇人留意，冇人知道嘅時候，咁你點買啫？係咪？咁而家喺你身邊啦，有啲人買都覺得哇，真係抵玩喎，3200蚊。咁你買隻瑞士錶，邊度揾到啊？咁喺利昌度揾到咯，係咪？甚至乎好似我哋自己之前買呢啲大日曆嘅，都要過萬，成19000蚊。咁但係就係中意去呢啲自家肌肉咯，所以變咗咧。你買以年華有時都會噶啦，個心大心細，好多人都話啦，哎呀以年華而家俾中國嘅公司收購咗啊，咁其實又調翻轉，正就有時收購咗，佢唔識宣傳呢啲之前做落咗嘅手錶咧，我嘅心目中咧就覺得最抵買，因為佢個血統係真係好正宗，咁啊，所以呢啲又係啊，全部買呢啲，咁啊話俾自己聽。個 quality 啊喺度啊，自己玩咁多隻咧都 OK 嘅。所以如果自己玩錶嘅心得就係話啦，買錶咁啊，梗係買啲正宗啦，再加埋自己會揾啲相熟嘅鋪頭去上下手先，係咪？睇完隻錶啦，覺得 OK 啦，咁咪改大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啲啦，3200蚊，咁你話去邊度揾啊？咁靚嘅錶。所以最主要啦，如果自己有時間嘅，落去利昌度望下先，咁啊睇下成隻錶個 quality 啊有幾好，呢啲啊就係交到功課，做足晒俾我哋啊，呢一個錶面靚到。好啦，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唔長氣啦，咁啊晚安啦，好，拜拜。